我出講好，今日我會整看東西吧，甚至即衝，甚至即衝。係點整嘅呢？今日我會首先要嘅材料：石頭、草地、紅石比較器、發射器、石板、紅嘅火把，最後一個石製牙棒。首先呢，就咁樣。呢個係要踎低嘅。兩格嘅，跟住都8個窿，紅石比較器，紅石火把，即係草地火分嘅。跟住咧，太暗啦。跟住咧，好快，你咁樣是但你圍又唔圍都得。如果圍嘅話就可以好似我呢一個咁樣啦。我整唔圍啦。要等一陣。跟住咧，攞一啲叫做裝甲啦，是但攞啦。係咪自己呢頭㗎？係啊。咁邊度睇啊？好，唔該曬你嚇。就會對唔住，未整好嘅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一樣嘢啊，傻咗，我傻咗啊！真係，我傻到冇朋友。我都傻咗添，要石頭做咩？都傻咗咧。跟住仲要咁樣踎低擺嚿石頭。好，而家先係真正嘅開始，送啦！噠噠噠噠。咁樣啦，咁今集拍住咁先啦。